大家好啦，咁我個名係岑佩蓉，喺 CCDC 就嚟3年啦。舞蹈其實係一個 channel， 靈感同埋主意都係經過表演者嘅身體去表達出嚟嘅嘢。大概5歲開始學跳舞嘅，我覺得喺中學嘅時候開始就會覺得跳舞好似終於知道自己係點樣去掌管自己嘅身體。跳完大學 dance 之後就發覺，咦，自己都係跳舞喎，咁不如去跳 contem 啦，因為 contem 可以將唔同嘅舞種擺埋一齊，你有咩 theme 你就主要圍繞住嗰個 theme 去創作，接觸唔同嘅舞種。我想繼續去睇下我嘅身體可以點樣開發得到。我覺得屋企人同埋朋友係對於做藝術嚟講好重要嘅事，好多嘢呢係好需要情緒嘅支持，即係冇你愛嘅人喺身邊呢，係好難做好大嘅創作。聽到媽咪嘅聲音，你就會覺得你一直做嘅嘢係有人支持住嘅，或者你知道你係為咗有人跳嘅時候，你係突然間會充滿力量。如果你中意一樣嘢嘅話，你努力呢係可以去到好遠嘅。我覺得香港嘅舞蹈可以再更加擴大地向呢個世界發展咯。